大家好，我係詹生。今日我哋同大家一齊嚟到翠苑飲茶。咁呢間翠苑喺香港都開咗好耐㗎啦。咁佢係屬於美心集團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飲茶，轉頭同大家報告，跟住我嚟啦。我哋入嚟坐低咗啦，呢間翠苑。咁呢度係 QR Code 落單㗎啦。咁我哋啱啱嗌咗個點心。咁開咗壺茶啦，係鐵觀音嚟嘅。咁我哋嗌完嘢食，再同大家報告。我哋試下翠苑嘅鐵觀音。咁茶味都幾香濃嘅，少少澀味，但係都幾香嘅。咁呢個茶都唔錯。呢個係白花釀魚肚，咁好厚嘅。嚿花膠啦，同埋嚿魚肚都好厚嘅，咁3嚿啦，有啲蝦子粒喺面啦。呢個係燒鵝飯，咁呢個燒鵝都好大隻，佢仲要俾成隻髀位嚟喎，燒鵝髀嚟喎。呢度跟個飯同埋有個酸甜醬啦，呢度一個餐。咁都 OK 喎，我哋試下佢啲燒鵝好唔好食？我試下呢個白花釀魚肚。咁佢嚿蝦膠都打得幾實淨，幾大牙。好足料嘅，咁蝦味都幾足夠，冇雪藏味嘅啲蝦。咁呢個魚肚都好厚實，但係食落去鬆化嘅，唔係梅嘅，有少少彈牙。咁啊吸晒呢個上湯汁，呢個白花釀魚肚係呢度嘅招牌啦。咁一路都保持到水準嘅，幾好食嘅。我試下呢個燒鵝飯，咁試下燒鵝先。咁呢個成隻髀位好靚咯，試下塊皮上去先。塊皮唔算好脆，但係都新鮮嘅，唔係擺好耐嗰啲咯。咁個皮 OK 嘅，咁佢個鵝肉都好香鵝味嘅。咁呢個燒鵝唔錯喎。呢個係香煎蘿蔔糕，咁蘿蔔糕3嚿啦，一般都係3嚿啦。咁都算厚嘅，唔算好薄。咁連埋呢個辣醬啦。試下呢個蘿蔔糕啊！咁個皮面煎燶咗嘅，輕輕啦，唔係好燶。咁睇到有蝦米啊，有臘味咁。咁我試下唔飲嘢就咁食先。一食落都好重蘿蔔味嘅，少少偏鹹啦，但係 OK 嘅，我可以接受嘅。咁個蝦米同埋臘味都食到嘅。咁呢個蘿蔔糕唔錯，咁我飲埋佢呢個辣椒醬。辣椒醬都有啲辣嘅，但係個辣椒醬偏鹹少少啦。咁飲咗有另一個味道啦，咁兩個味道都 OK 嘅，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食呢個辣醬。呢個係筒子油雞飯，咁有碟油雞啦。咁呢個油雞就唔算好靚仔咯，普通咯。咁頭先嗰個燒鵝飯就俾成隻鵝髀嘅，
咁我哋都試下呢個油雞好唔好食啊？我哋試下呢個桶油雞飯啦。咁試下啲雞先。咁豉油色水都幾靚嘅，幾入味嘅，睇落。蝦餅未嚟？係啊，蝦餅未嚟？俾啊！都幾重豉油味，稍為偏鹹咗少少。咁雞肉都少少爽身嘅，唔係梅嗰啲嘅。咁個豉油味幾香嘅，不過稍為嫌佢鹹咗少少。咁呢個雞唔錯嘅。呢個係鵪鶉蛋燒賣，咁呢個燒賣都幾大粒，唔細嘅。咁個鵪鶉蛋正常啦。咁我哋試下呢個鵪鶉蛋燒賣好唔好食？試下呢個鵪鶉蛋燒賣。咁佢蒸到係乾身嘅，冇汁嘅。咁我試下。個皮幾薄嘅，少少黏身。咁豬肉同有啲蝦啦，有啲豬肉咯。咁都新鮮嘅啲豬肉，個蝦都爽身嘅。試下鵪鶉蛋。鵪鶉蛋咬落去都脆口嘅，少少彈牙。咁佢冇調過味嘅，幾清淡嘅。咁呢個鵪鶉蛋燒賣整體正常啦，普普通通。我哋飲完茶出嚟啦，喺呢間翠苑。咁今日我哋喺翠苑食咗幾樣唔同嘅嘢啦，有點心啊，有燒味飯咁樣啦。咁點心嚟講，我覺得佢最出名就係呢個百花釀魚肚啦。咁呢個係必食嘅，佢嘅招牌出名嘅嘢。咁另外我哋今日食咗兩個燒味飯嘅，一個係桶嘅油雞飯啦，一個係燒鵝飯。咁我覺得佢個燒鵝飯幾好食喎，佢嘅燒鵝做得幾新鮮幾出色，尤其是佢俾個比位我哋真係唔錯嘅。咁我覺得翠苑呢間酒樓嘅食物咧嘅質素係幾好嘅。咁喺美心集團嚟講，我覺得佢屬於唔錯嘅。譬如比起其他嗰啲美心酒樓啊、美心皇宮嗰啲，我覺得翠苑係比較高級少少，質素好少少嘅。翠苑茶樓相信好多朋友都食過㗎啦。咁喺香港因為都開咗好耐啦。咁如果未食過嘅朋友或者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嚟試下。今日同大家一齊嚟翠苑飲茶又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段影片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留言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歡迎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瀏覽我最新嘅影片同埋之前拍嘅影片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